1月3號，而家15點15分，3點15分，數學7股。第一 part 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代碼，一套代碼就俾你測試下，你如果買一隻股，每個月買1000蚊，例如買匯豐咁樣啊，公道未？5年60期又好，61期又好，因為365日啊嘛，即係有時啦，多一個月咁都 OK。咁我解釋下啲代碼先啦嚇，解釋下。首先就要匯入 Y-Finance 先啦，匯入 Pandas， 匯入 NumPy 呢3個嘢必須㗎，一定要啊。咁首先 enter 一個叫做 ticker， 我用0005.hk 攞嚟做匯豐，咁然後咧就做一個 DF 一個 data frame， 就用呢一條代碼。呢條代碼咧就要有晒所有嘅嘢喺度啊，即係要 ticker 喺度，要攞5年，因為你供5年啊，諗住啊，每日一條，唔寫呢個都得嘅嚇，唔寫呢個佢都係默認係第一日你嘅，一日一條寫埋啦。Auto adjust 係 false 嘅，即係要有一個叫做 adjusted close， 一個 close， 即係有2個 column 喺度 for future use 啊，唔整都得嘅啊。如果你唔整呢個 close 咧，就係等於係 adjusted close， 而家呢個 YF 呢個 Y-Finance， 咁所以咧你唔做呢一句咧，你察覺唔到有事嘅，但係我就知道有事嘅，因為嗰個 close 已經唔係你買股嗰個 close， 已經係調整咗嘅 close， 咁就唔係幾好嘅，因為我哋要投資啊嘛，要計下投資咗幾多錢啊嘛，所以一定要分開去。Multi-level index 等於 false。呢個咧就方便啲做嘢，因為而家個 Y-Finance 即係佢有2層 index 嘅，一層係嗰個 ticker 個名，層係嗰啲 high-low close volume 嗰啲 column name 咁樣，係有啲唔方便。呢個緊要啦 ，actions 等於 true， 你要寫埋呢一句咧，先有個 dividends 嗰個 column 走出嚟，如果冇就冇 dividends 計噶啦。咁然後咧呢一句跟住寫一句咧就 DF 一個4方括弧咁，呢個程式咧即係呢一句 command 咧就係加一個 column 叫做 bought， 即係你買咗幾多股，咁然後先咧俾一個默認嘅數目字等於0咁先啦，即係要整定一個 column 等於0嘅。好啦，首先咧我哋要清除咗啲冇交投嘅日子，咁所以我哋淨係 non-zero volume 就等於咁要 volume 大過0先收入去嘅，咁就清除咗啲冇成交量嘅日子，嗰啲多數係假期嚟嗰啲啊。好啦，咁然後咧就呢一句呢一紮咧就好重要噶啦，呢一句我本來都唔識嘅，我係問 AI 啊，即係我係問 Google 啊，我話點樣mark 咗除晒嗰啲假期之後啊，除晒啲冇交投量之後，點樣去 mark 邊一行係代表嗰個月第一個交易日咧？咁樣佢就教咗我呢一樣嘢，咁都幾好嘅啫。你做一個 index 出嚟，係由呢個 non-zero DF 就用一個叫 group by 即係好似啲 database， 好似啲 Excel 咁啊，排序啊，先用年嚟排序，再用月份嚟排序，再喺個index 嗰度咧捉呢個月份最細嗰行啊 minimum， 咁啊又幾啱啊！即係你排咗月份之後個 index 即係個 date 啦，個 date 最細嗰行咪即係嗰個月嘅第一個交易日，咁啊都幾合邏輯。咁啊俾 teaching material 邊個呢啲咪第一日交易日啦？2021年1月4號、2月1號、3月1號、5月3號啫，舉例咁樣，佢就會幫你計到出嚟。咁之下就容易啲啦。咁咧做呢個攞一個子集出嚟啊，攞一個 set 出嚟，咁啊你只係需要咧用呢一個 df non-zero df dot loc dot 呢一個 list 咁就得啦，當呢個 first day index 咁就 OK 噶啦，咁就然後就將嗰個 index 再 reset 咗佢，清理下佢咁樣，咁就得噶啦。咁啊睇下呢個 first day subset 變咗啲乜嘢？呢個 teaching material 喺下邊呢度啊，就做教學用嘅呢一格，咁啊變咗個咁樣嘅嘢啦。1月4號、2月1號、3月1號咁樣啊，即係呢一紮咧代表咗第一個月嘅第一個交易日。呢60啊，你呢60個月份嚟講啊，做得好快啊，即係好幫助你做啦。好，咁然後咧就係原本個 DF 咧，我哋亦都係做一個 reset 咗個 index 啦，然後就將之前取出嚟嗰啲每個月第一日嗰啲 date 咧就清除咗佢，即係好讓呢個 DF 原本嘅 DF 同埋呢個 first day subset 咧，大家冇重複。再解多清楚一啲啊！喺個 DF 嗰度抽咗啲 first day 出嚟，就冇整走啲 first day 喎喺個 DF 嗰度，所以要做一個 part 將 DF 裏邊嘅 first day delete 咗佢，然後再 combine 翻佢。好啦，咁我哋就做呢個 first day subset
嘅 bot 就等於你投資1000蚊除翻 first day subset 嘅 close， 即係譬如你個close 係10蚊咁樣，你用1000蚊咁咪買100股咯。明白唔明白 first day subset 拼下個 first day subset， 你買咗譬如呢個你用1000蚊喺呢個零係咩？零係2021年1月4號，咁你用1000蚊買40，買呢個夜9蚊，咪40.45蚊，咁咪差唔多買咗夜幾股，係咪？智者就係咁樣落去啦，咁咪幫你做好晒所有嘅嘢。你唔好唔記得喎，DF 裏邊個 bot 係零嘅話，即係如果一黐翻埋去，就有啲個 bot 有數字嘅黐埋啲 DF bot 等於0嘅咁樣啊，咁咪做成一個都相當完整嘅數據表啦。做完呢個咧，就將 first day 同埋個 DF filter 咗嘅 concat 即係 join 埋去啦。咁然後 join 咗去之後，就再 sort 翻去，即係用個 date 嚟 sort 翻去，即係排序翻排翻靚佢。咁咧就係做成一個咧，俾我哋之後攞嚟計數嘅，叫做 DF sorted。DF sorted 係乜嘢？編下呢個 DF sorted 就即係由細到大啦，即係1月4號、1月5號、1月6號咁一路 sort 落去啦，好長啊呢個啊，即係 sort 到幾多個幾千個咁樣啦，即係唔睇落去啦嚇，咁差唔多已經做好噶啦喎。好啦，然後就計數咯喎，開始加一個 column 叫做 cumulative sum 一樣啦 ，cumulative sum 再加一個叫做 got dividend cumulative sum 咧，就等於將 bot 嗰個 column 咧就 Q sum 咁樣加咗佢，即係今次買1股，下次再買1股嘅時候 cumulative sum 就即係買咗2股，再下一次你再買多1股個 Q sum 就等於3股，如是者一路到最近咪買咗1000幾百股 DF sorted 開始撳掣做佢啦話。做佢，咁你而家睇下 DF sorted 有晒啲 cumulative sum 嗰啲嘢喺度，我哋唔好睇咁長啊，睇咁長，睇開頭10件咁樣啊，咁你又見到有啲 cumulative sum， 又有 dividend，spend 咗100蚊，spend 咗1000蚊，咁就喺晒呢度做啦。cumulative sum 加咗去，個 dividend 就等於有 dividend 成個 cumulative sum， 好長個 database 你要睇好多先得啊，即係睇50個，你可能捉到有一個派息噶啦。嗱呢度有啦，呢度派息啦，開始有 cumulative sum 成個 dividend 咋，呢行係第46行，即係46行，即係2021年嘅3月11號開始有派息啦，每股派1.1653港幣，1.65354港幣，咁就開始有一個叫做 got dividends 嘅參數喺呢個第46行嗰度，好容易啊！即係仲順便就加埋呢個 ticker 個名喺呢個數據表度，有啲人想 save 佢啊，都可以做。係咁啦話，咁就好容易做咯。做完晒，即係最重要咧，就係呢幾行，即係我個 cursor 整住呢幾行，即係你要 mark 咗邊啲係 first day of the month， 唔容易做噶，即係都相當難做啊。有第二個方法係假設性，但係呢個咧就最似銀行嘅。銀行係點咧？即係你話我每個月頭買股咁，佢就會如果1月1號，譬如嗰個月嘅1號有開市嘅，咁佢同你做嘅。如果冇嘅話，佢推遲1日咁幫你做。呢個就係啲妙嚟嘅，即係扮到好似銀行嘅行為咁樣，咁就幫你買啦。先 check 幾隻股先啦。5號仔，如果按照好似銀行做呢個每月月供咁樣咧，佢就會出現一啲咁嘅數據俾你嘅。我自己 format 呢啲嘅啫。如果咧每個月1000蚊買5號仔，你用咗5年咧，你用咗61000蚊，你買咗1040.08股，你咧嗰啲股票咧現值呢1000幾股咧現值12000，唔係喎，129,200幾。你如果買股咧，你拍得住呢啲，你先好諗啊。有啲人話：哇！我啲月我想買嗰啲 ETF 啊，咁即幾多號啊咁樣，即係你測試都好預啦，即係咪？即係啲翻3厘息嗰啲，你唔無謂做呢啲啦，你炒下仲好啦。你收嘅股息係13634蚊，咁即係呢一個12萬幾加埋呢個13000幾，就係你嘅5年嚟講嘅總回報啦。係流動嘅 cash 咧就係13634蚊，5年之後。咁但係當然唔係一個俾你啦嚇，就係按佢每一次派息有就交俾你啦，就入你數啦。咁但係呢同樣咧，呢61000蚊亦都唔係一次過攞晒啊！你係每一個月俾1000蚊，俾足5年，係逐啲入嘅。咁你都諗到啦，係咪？如果你去到某一個階段，去到第3、第4年，你發現咗你都有足夠嘅現金流啦，咁你可以 start 第二隻嘅，即係舉例你
次咁樣，你每個月擺1000蚊喺個戶口度，慢慢做下，你發現你個戶口裏邊咦多翻錢咯，你就可以唔使供噶咯，有時可以啊，又或者可以我夠錢，我繼續供落去，我又喺呢度 start 又開始第二隻股嘅月供都得㗎，你自己諗下就得噶啦，唔使計噶啦呢啲啊。好啦，睇第二隻啦話5號，你就唔需要識晒所有嘅程式嘅，你 copy 晒，我會將呢一套幾十行啫嘛。好少啫，擺喺個留言區嗰度，你裝咗個 Python， 裝埋呢個 WiFi 呢，裝埋 Pandas NumPy 呢兩個默認裝咗嘅，裝咗 Python 之後，你就要裝一個 WiFi 呢，咁就可以行呢一紮代碼。如果你自己嘅電腦上面行唔到咧，你去 Colab 嗰度上網去 Google Colab 嗰度做呢紮，即係唔咁就唔使自己個電腦配唔配合啊，唔使諗嗰啲嘢。好，睇下267咁先啊，267都幾好，267係一個綜合企業股，你買5年整走呢啲先啦，啲歐盤先。咁呢個就係用6萬蚊啦，61000蚊，你買咗7280股，而家嘅股票咧就係等值係90132蚊，你收咗11875蚊息，咁即係你差唔多變咗10萬蚊，你由61000蚊起家，分60次俾嘅話，61次俾，咁咧你就最後咧賣晒啲股，咪數下你收咗幾多股息，你就有呢個11875加呢個90132蚊，咁都幾好啊，即係都接近翻倍噶啦，但係梗係冇匯豐咁好啦，匯豐呢一個 Stockworth 都已經翻倍啦。咁你睇下，我經常話好買嘅股啦，1288咁先啦，農業銀行幾隻都得嘅，幾隻都得嘅，你又唔使睇位，總之你擺錢喺度月供就得啦。18993股買咗，咁而家嗰個等值咧就係17310蚊，即係同個匯豐差唔多啦嚇。咁然後咧你就收咗股息15479蚊。咁啊呢一個計算嘅方法咧，你喺 YouTube 又揾唔到嘅，我都唔知咩叫月供係咪？即係我哋先知有月供嘅啫。你 search 個 Google 都揾唔到咁樣嘅啊，即係做得咁似銀行嘅冇嘅。咁我就收到有啲有興趣呢個範疇嗰啲網友咧就話可唔可以順便 check 埋嗰啲每月即係有息派嘅 ETF 咁啊？佢講咗3個 number，3110、3190、3070，係3110比較好嘅啫，其他嗰啲好少利息嘅，你儲嚟做乜咧？3110咁樣咧，即係呢個啱啱俾你睇啊！你買5年咁樣，你用61000蚊，你而家嘅等值有增長先啦，78324蚊，但係差過匯豐好多嘅，你收咗11472蚊，都叫做係有增值啦，同埋有好嘅股息，有上萬蚊嘅股息，但係你呢個我有少量啊，即係唔係好，即係唔係話好有凌駕性嘅優勢要買呢啲啊？你唔識揀股，咪買下呢啲嚟收息嘅，3110比較好啲，但係3190就好少利息咧，咪3190呢啲係咪幾千蚊利息，同埋嗰個增值亦都唔高，點解咁少嘅？好多 no volume 啊，梗係好多日冇 volume 啊，即係冇人買 eliminate 嚟咗去，你都投資唔到咁多，你係投資咗43000，但係呢隻叫做3190，叫做富邦咩高息股，高快速報價有冇成交啊？好少成交，派息記錄3190，一年派4次，舊年派計一計啦，4毫半、8毫半，1蚊息派1蚊，一年派1蚊息6蚊，一年派過6就10厘，一年派1蚊。我呢個程式因為係要有記錄有volume嗰日我先至做，所以就唔係好適合我呢個程式去測試啦。你自己去再揾個一個好啲嘅，或者我用呢個睇下。我呢個係將每個月嘅1號抽晒出嚟，如果1號唔開市咧，就用上一個交易日嗰啲數字攞嚟做。咁呢個唔係好似銀行咁做嘅，只係可以確保你日日都有得做。即係有啲譬如你冇3190日日都有啦嚇，都係43000就唔知點解咧？即係我又係即係要有volume有成交額嗰日先至計數，所以唔適合啦。呢個我亦都唔想調節自己嗰個，同埋3010咧都投資到61000，係嗰個股息好少啫，係嘛？3082蚊，亦都係增值咗1萬蚊左右，咁所以你都唔係好值。3190咧，對唔住啦，就唔係好適合我呢個 program 啦，因為有好多冇成交嘅日子，就係咁啦。咁另外我又問咗 AI， 問咗 Charlie 係一個網站裏邊嘅 AI 啊。
我話俾佢聽，我想要一啲大過5厘息嘅，我又可以接受跌一半我都冇事嘅，我又諗住揸住佢起碼5年嘅咁樣。咁佢咧就建議咗幾個 number，佢話你最好咧3成至4成咧就擺喺呢扎嗰度，3成至4成啊擺喺呢一扎嗰度，咁你2成至4成啊擺喺呢扎嗰度。佢話如果你想多啲股價嘅增長咧，你就多啲考慮下呢幾隻；如果咧你想多啲收入咧，你就考慮下呢幾隻咁樣啊。咁所以我就將佢擺喺嗰個 text box 裏邊啦嚇，就大家參考下，就唔擺喺標題度啦，唔係真以為我係推介呢啲股就唔多好啦。咁我就做下呢啲啦嚇，先做下呢隻先啦嚇。VYMI 係咪咁啊 ？VYMI 啊都有61,000蚊美金，61,000蚊美金就投資咗905股，咁咧而家等值咧就係82,288，仲有7,000幾蚊美金嘅股息，都唔係好過匯豐好多啫喎。呢啲啊係有息派，又要納稅咧，又要抽你30% 股息稅咧，所以都係買港股好啲喎。睇下仲有冇第二隻 WDIV 有啊嗱，成日都有成交啊，即係啲 volume 冇零度啊，即係冇成交太多，唔係好適宜投資啊呢啲。要 spend 61,000蚊，咁你現在等值咧就係有增值73,000，另外收到7,223蚊，都唔係好得過匯豐，即係直頭係輸俾匯豐成條街啫。佢呢啲叫做有息派嘅 ETF， 太高息我就認為唔係好適宜啦，即係風險啊。係有 VYM 我寫喺個 text box 嗰度啦，你中意自己去睇下。咁啊，而家 YouTube 裏邊你要介紹啲股票咧，佢係好 check 你嘅，check 得好緊嘅。呢一個都有啦，投足啦，537股77,000都係咁上下啦，成日6萬蚊就攞翻77,000幾5,000幾蚊股息，係有股息收嘅呢啲即係有息派嘅 ETF 5厘或以上嘅。咁有個叫 HDV 係都係啦嚇，投資61,000蚊，等值70,824蚊，攞翻6,000幾蚊股息，即差唔多嘅。佢呢個 AI 建議你都係唔係話好高風險嗰啲嘅 XYLD 啦，睇下呢啲啊 XYLD 呢啲係叫做即係3416嗰啲啦，即係 cover call ETF 即係嗰類啊，嗰類息價高啲，股價唔多喐，可能會公司執笠，呢啲全部都可能公司執笠㗎，即係發指嗰間公司會執笠。XYLD 呢啲可能多啲股息啦，但係增長又未必有咁多啊。XYLD 嗱好多冇成交啊，所以有成交都好啦，即係你投資少啲啫，係咪？你用咗11,000蚊就攞翻12,000蚊，咁又計唔到股息嘅，即係唔合我理想啊。VYLD 即係我唔會質疑自己個 program， 我淨係質疑佢俾啲 tips 究竟好唔好嘅。XYLD 唔係 XYLD 唔係 VYLD， 錯咗啊真係 XYLD 喺投足61,000，呢個幾好股息喎，呢個15,000幾股息，但係減值咧係咪61,000減值到51,760，你唔使即時倉嘅，你要繼續揸落去都得嘅。呢個加呢個咧就都有增值嘅，58,000加15,000都有嘅，舊平手有乜意思咧？係嘛？所以都係買翻自己港股強勢板塊股，例如匯豐啊、中銀香港啊，就算買267啊都幾好嘅。姑且睇埋佢啦。QYLD 我仲有一隻呢度有 QYLD 投足61,000有17,000幾多喎，但係又係減值咧。XYLD 都係咁樣啦，嗰啲叫即係3416啊、3417嗰啲啊，做埋呢幾隻算數啦。HYG 都勉強有增值，但係8,000幾蚊利息，即係純收息嘅呢啲啊，隻股唔喐純收息，唔係幾好啊呢啲啊，即係比起我哋經常揀嗰啲，你睇我喺呢度抽出嚟咯，係咪？我問佢啊，我點問佢啊？我買 ETF 啊，攞嚟收息㗎，要5厘息或以上啊，我可以忍受50% 即係波動啊，我諗住3、5年啊，佢就俾咗呢啲咁嘅 number 我。HYG 度有隻 JNK， 我諗都係唔夠匯豐啦，跑輸俾匯豐啊，攞9,689蚊股息，股票嘅淨值就係平手，所以唔好諗啦。我睇翻我哋啲匯豐睇咗啦嚇，買多隻2388
唔使睇位㗎呢啲啊，即係你去銀行度就咁做得㗎啦。買足61000，買咗2300幾股，等值94343，而家有增值啦，係咪？再攞多1萬蚊利息，幾好啊！咁啊呢啲係同5年中回報又唔同嘅喎，因為你5年之前你好少股嘅啫喎，慢慢儲，儲到而家你先最多股啊，所以又唔同話5年總回報啊！你呢叫5年儲蓄式，細注，每個月1000蚊，買呢啲啦，買呢啲強勢板塊嘅龍頭股。好啦，然後就電信龍頭股買隻941咧，5年你係咁嘈啊，股價有增長83586蚊，另外收咗13865蚊股息，咁呢個加呢個都接近10萬蚊啦，9萬幾啦，都有增長先啦，起碼0941，咁又買一隻石油股阿頭咁樣857投咗61000蚊，等值113776蚊，另外收咗18734蚊股息，幾好啦。咁啊買一隻保險都唔係強勢板塊嘅保險，即係可以有，不過係好波動啲。一係你就買883都得，你任揀啦。883就係有增值啦，股票等值19041蚊，攞咗21000幾蚊股息，即係炒股成績咧就883嘅好啲，你可以任揀下，你可以買883或者買857都得。386咧就差啲嘅，386你只係略為增長69535蚊，增長唔多嘅，股息亦都唔夠883咁多，所以同樣你投咁多錢，同樣一個方式，你喺呢個883同埋857身上咧，你攞到更多嘅回報，呢個係已經發生咗噶啦，已經我諗已成定局噶啦已經。另外一樣嘢，我認為2026年會好嘅咧，0107，譬如四川成渝咁樣，你過往5年股票總值你買咗25300幾股，你而家有股票有131,798蚊，另外收咗16000幾，都好好啊呢啲啊。買一隻公路股咁啊夠噶啦，買地產股你即係而家開始儲買地產股都幾好啊，我覺得你即係買啱隻好嘅，譬如你買啱隻。因為佢之前跌咗嘛，你買隻00778咁啊，買隻房託你照儲，你雖然減咗值55192，你都攞翻9000蚊股息，都唔使沉落海啊，即係都有增長。但係咧呢啲咧就因為長期跌開，我睇2026年係可以延續到2025年嘅走勢，咁所以咧呢個買少少儲下佢咧，真係幾好嘅。你買啲唔好減派息嗰啲咧，435嗰啲好努力咁樣唔減息嗰啲咧，咪幾好啦，係嘛？即係你減值咗幾千蚊，又收翻9000幾蚊股息，咁佢都有蒲頭啊，都唔使沉落去啊咁樣。嗱呢啲咧就係買咩咧？買未來嗰幾年好過2025年，咁你自己去諗啦。因為我認為公路股同埋呢個地產股咧係會幾好嘅未來啊。地產股又唔係買地產，或者唔係話炒樓炒鋪啊。炒樓炒鋪如果炒到興旺嘅時候，咪即係梁振英啱啱上台嗰陣時，曾蔭權時代啲樓好貴㗎，但係嗰陣時啲新鴻基股票都係90零蚊㗎啫，即係唔係一樣㗎。買希慎咁，你買咗5年，你又減值好多嘅，翻1840蚊股息，因為當以前係好啲，而一路跌落嚟，近期又好翻啲，升咗1年，但你自己考慮啦，你可以唔做呢啲儲嘅，你就係儲呢個公路股。但係如果你想買一個未來嘅增值咧，而係可以延續2025年嘅上升咧，你可以選擇性買一隻比較好啲嘅地產，例如12，睇下有冇好啲嘅結果過往。儲呢隻都幾好啊，呢隻係咪啊？買隻12號恒基，你花咗61000，而家等值都66000，又有差唔多接近1萬蚊嘅股息，咁啊買呢個12啦，比較好似好啲咁，12、16就好過14，係咪啊？16都可以平手一啲股票價格，仲有7000幾蚊股息。我諗下12、16啦，地產諗下啦，即係我有擁有呢啲嘅，即係我係有呢啲股嘅，我冇做月供嘅，我就 keep 咗喺個倉嗰度。好啦，咁呢一 part 講完啦，呢一啲我個結論就係咩咧？買翻啲強勢板塊龍頭股，即係匯豐啊嗰啲啦，中銀香港、中移動、中石油、中海油，然後公路股買隻四川成渝，或者你買隻安徽皖通0995，都有好好嘅回報俾你，股票有增值，股息又有相當份量，即係買呢啲，直至到你收嘅股息係足夠你可以再開展第二局嘅，
咁你又可以用少啲本錢又去滾大啲錢，咁特別適宜啲較年輕嘅朋友能夠有錢剩嗰啲就去儲下呢啲股。咁呢個 part 就講完，然後呢，我就想再分享套代碼。咁呢套代碼叫睇位買啦，我就講少啲啦，因為睇位都係要種技術啊嘛，咁你就要識睇啊。就我有啲朋友話你講得咁深，人哋唔識睇嗰啲，不如叫人哋月供仲好啦。咁啊好，我又樣樣都做。舉個例啊，四川成渝，我呢個代碼就擺晒喺度啦，唔使解咁多啦。你 import 晒呢幾樣嘢 ，import 呢個我喺早幾條片都講過嘅，就 technical analysis 嘅 library。咁咧你可以用呢個先定義咗保力加上線、中線、下線，定咗佢先。咁然後咧就喺個 data 就係攞晒啲落嚟，又係啦，有 action 等於 true 啊，攞晒啲 data 落嚟，又係 middle lower。咁然後咧 buy 嘅信號咧就係收市價低過保力加下線，沽出嘅信號咧就係收市價高過呢個保力加上線咁啊，即係低買高賣信號嚟啫，係咁咯。又寫埋啲 cumulative sum 啊，又計 dividend 啊咁樣啊。我就舉例做一次呢個107咁先。107咧，你買咗49股，賣出98股，炒出去嚇。好啦，5年之後你沽空咗49股，你要支出254蚊去平咗倉，咁啊冇着數啦，叫做唔好炒啦呢隻。但係咧，你儲蓄就唔同啦，你買咗唔好沽，你就可以買到254股，你用咗123蚊買一股嘅啫嚇。即係舉例，你如果1000，你咪乘1000，乘大1000咯。你然後咧就等同咧每一股喺呢個過程當中，你每一股係收5毫6子一年，總共咧係你收咗27蚊股息，咁你27蚊加埋呢個254蚊，你只係 spend 咗123蚊，咁都幾好啊，翻咗一倍啦呢隻啊107。呢個咧就係低買長揸，低位買長揸，咁你自己要睇位嘅話，你去銀行度做月供，咁你就自己唔使做嘢，不過就冇咁刺激，你可以自己衡量下自己想玩乜嘢啦。呢個要自己睇位買好啲啦，即係唔係話好有凌駕性嘅好處，不過你多啲嘢玩咁解。我睇翻啲2388呢啲啦，2388你好唔好炒啊？呢隻反而可以炒啊！2388你買咗70股，沽咗73股，總共你沽空3股，你要俾翻120蚊去平倉，咁你都有正數嚇，即係所以可以炒嘅呢隻股，可以炒可以儲就梗係最好啦。你可以買咗70股，2026年1月2號等值2816蚊，你係用咗1700.34蚊，同埋你收咗364蚊股息，咁啊呢個加埋呢個明顯地係大過呢個成本啦，咁所以炒又得，儲又得，呢啲2388就係咁嘅形勢啦。我做翻呢啲啦，267呢啲啦，267，哎呀好唔好炒？唔好炒嘅呢個，唔再講啦。即係你要平倉負數嘅，要儲蓄就係有升有息。你儲蓄點樣啊？你買咗804股，唔係喎，你買咗65股，揸住佢唔放，而家值804蚊。你係用成本519蚊，已經有賺啦，加埋112蚊股息，所以炒就唔好啦。炒係咩環境啊？你買咗65股，沽咗103股，你要用翻470蚊嚟平倉，咁呢個變咗負數啦。呢個加呢個係負數嚟，就唔好炒啦。做翻呢啲啦，941呢啲，1288啦，睇下1288好唔好炒？炒係炒個指標啊，即係跌穿下線你就買，升穿上線你就沽咁樣啊。59買咗59股，沽出99股。咁你要俾翻233個2嚟平倉，咁啊所以咧就呢個變咗負數啦，呢個加呢個係有負數啦，咁就唔好炒嘅呢個。儲股就好啦，你買到59股，等值343蚊，成本184蚊，仲攞有48蚊股息添，咁啊幾好係咪啊？好啦，我就留晒呢啲代碼喺呢度，我咧就話建議咧，即係咁講，你除非覺得自己好中意玩睇位買呢個位好唔好買啊，你就唔好講印象。最好用咗數學指標，你幾時買幾時走，個 test 過係適宜儲唔適宜炒嘅股呢，你就係儲股好啲啦。雖然嗰個代碼係顯示買1股，你照成嘅啫，你想買1000股就乘大1000，咁你個結果呢就係完全唔同睇法，即係比較上接近現實。
好少買一股嘅，即係買匯豐咁，唔通你攞100，你攞百零蚊出嚟，120蚊出嚟買一股咩？唔受你玩啦，係咪？買100股買400股咁先受你玩噶嘛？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咁啊，summarize 咧就係我今日講咗2套代碼，一套咧就係去銀行度買月供，所有強勢板塊嘅龍頭股，隻都冇失手嘅，隻都有增值嘅，兼有股息收，就可以俾你咧作一個好啲嘅策劃。睇位買咧就係多啲嘢玩啦，同埋多啲樂趣。但係投資還投資啦，投資唔係玩啊嘛，即係你係想要有實實在在嘅增值股息嘅收入嘅。嗰啲美國嘅所謂收息 ETF 咧都不外如是啫。同埋呢啲網友建議啲 number 咧，除咗3110較為好啲之外咧，其他都唔使諗啦。同埋嗰啲經常都冇成交嗰啲咧，你去買冇意思啦。你想賣出去都唔係咁容易有人接你，係咪？你又要降價咁，都係唔好啦。嗰啲咧投唔足61期嗰啲咧，你都係唔好諗佢啦。嗰個係一個指標嚟㗎，即係你經常都可以做到每個月1000蚊，你可以做到61期嘅咁樣，即係嗰啲股你先至好考慮下啦。我今日講到呢度，祝大家有一個快嘅週末。最後仲要補充一句咧，如果你發現咗有啲股投唔足61期咧，5年投唔足61期嗰啲咧，一係就好多時候冇成交，一係就佢嘅壽命啊，即係佢出世到而家咧，暫時都未夠5年，咁啊就係少啲機會啦，唔係好適宜用我呢個5年嘅投資期，每月1000蚊。例如呢啲939嗰啲有好長嘅壽命啦，已經咁佢哋就經常都有數據交到俾你，用61000蚊。現在係85605蚊，仲收到咗14220蚊股息，即係佢先俾到數字你嘅。如果嗰啲唔夠5年啊，嗰啲佢有時或者經常冇 volume 啊嗰啲咧，佢就會俾一個細個61000蚊嘅數據你嘅。好，講到呢度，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